我哋以前喺新聞都睇到，去海南或者其他地方自駕遊，部車搭渡輪咧，電池車咧係受到上船數量嘅限制，甚至你係上咗船之後咧，係要規定你停喺船尾嘅位置。而燃油車就唔同啦，只要嗰隻船上到咧，你上幾多都係冇問題嘅，而且停車嘅位置咧係冇咩限制。咁有啲開電車嘅車主就話咯，根本唔公平，你咁樣咧擺明係歧視我哋嘅。我同樣都係交咗錢，你憑咩又呢又老多限制呢？嗱，其實咁樣咧真係冇辦法嘅。喺琴日6月4號，根據英國媒體嘅報道，一隻載有3000部汽車嘅輪船咧喺太平洋嘅上邊着咗火，其中船裏邊咧係有800部嘅電池車。喺上唔知幾年，曾經又有一部德國裝車船裝咗4000幾部車開去北美，點知上邊咧又有部電池車自燃，電池車自燃咧火根本係救唔到嘅，直接咧就造成成船車燒晒。大家睇新聞都睇到啦，油車着火咧，只要你射嗰啲水夠大夠猛，就算你部車燒到轟轟聲啊，水一射過去，火咧就會即刻熄滅。但係你電池車就唔一樣啦，唔理你係2個轆嘅電雞定係4個轆嘅電池車，一旦着火咧係冇得救嘅，甚至你將佢成部車掉咗落水，電池只要唔燒晒，火係唔會熄嘅。所以電車喺渡輪上邊點解會限制佢嘅數量，同埋放嘅位置都有限制呢？嗱，呢個咧就係原因啦。一旦你部4轆電雞着火咧，直接就推咗你落海。之前有一個視頻就係有部車着咗火，俾人推咗落水之後咧，着緊火嘅電池火唔單止冇熄，就連周圍嘅水都燒到起晒泡。所以你話電車自燃嘅威力咧有幾咁犀利？得啊得，唔得啊返順德。